南昌街變入呢個福華街，向呢個欽州街方向睇下。中人認罪，押後求情同判刑。被錯人同州人求就唔認罪。呢度有啲未開，而家係5點幾，天開始黑。福華街呢度有啲過年用品。外交部發言人霍光通回應話：中國構建咗全球最完備嘅碳減係碳減排政策體系，共追呢度賣毛巾，但係好似人唔係好多，好少，可能早啊。兩邊哇，呢邊全部都未開，全部唔開住，夜啲開定係聽日先開？一直向前行，跟住個箭嘴。呢個深水埗地鐵站 B2 出口，呢邊好似多啲人，南昌街嗰邊就少啲人。好有過年氣氛，一衫紅色29蚊、69蚊，呢度賣電話繩。呢度賣電話卡，呢度賣衫嘅牛仔褲。呢個賣袋嘅，呢度有啲都冇開。Hello？ 呢個賣鐘錶嘅。呢度而家先開檔，你收檔嚟開檔。呢邊行人專用區就行完啦，前邊就可以有車行嘅。呢度就封咗路，夜晚封路唔俾行車。